咁揸下個幾鐘之後咧，就嚟咗高山。而家間房咧就係咁樣噶啦，好細嘅啫，但係咧都仲未到超細，有啲超細咧連呢條走廊都冇嘅。咁啊，張床 OK 大。咁出邊個景就咁樣嘅。咁廁所咧都係傳統 size 啦，呢個咧已經算大㗎啦。咁有恆溫水龍頭，咁咧試一試，水力好 OK 喎，好過咧東環嗰個好多。咁呢啲恆溫水龍頭啦，去到最盡咧 keep 住40幾度，唔會燙傷嘅。你要再超熱咧，就咁樣撳就粒的再上，但係好危險嘅，盡量用到限制嗰個位就算啦。咁門後邊咧有個擺篋嘅位都 OK 嘅，呢個走廊咧都開到篋嘅。咁呢個位咧開到行李嘅，走嗰陣咧掉晒落去，一嘢推落去。記住間房執清，有冇漏嘢，唔好翻轉頭。咁咧要所有嘢執好晒嘅，唔好一抽二掕，因為樓下停車場嗰個位真係好窄，同埋咧有機會好繁忙嘅。咁佢個雪櫃咧為咗慳電，要自己開嘅，個掣咧就喺呢一度。咁除咗泊車嘅缺點之外咧，另外係中央冷氣嚟嘅，冇溫度校，只係得風口嘅啫。咁啊強弱。咁呢個咧而家暖氣嚟嘅，又係啲好黐線日本人唔知點解會唔凍唔熱嘅天氣開暖氣。對於呢啲唔熱唔凍嘅天氣嚟講，23.8度咧，上面係開緊暖氣嘅，但係唔使驚。咁啊有得開窗嘅，右邊、左邊開晒佢，跟住咧拱出去可以開到窗嘅。呢個掣咧收埋嗰陣撳實佢，咁咧咁就可以閂窗噶啦。咁大浴場咧就喺樓下，咁全棟嘢都禁煙嘅，佢有吸煙室，咁喺 reception 隔離嘅啫。唯一嘅缺點咧就係泊車好難嘅。咁呢間酒店咧可以暫存行李嘅，如果你玩到12點咧，或者行到晏晝2、3點咧得嘅，停一場都好平嘅啫。咁咧酒店喺正個站隔離，對面就係噶啦。但係停車場咧就喺後邊嘅，好怪嘅。而家咧去到睇酒店隔離仲有藥房啊、林審嘢免稅嘅。個停車場咧就喺呢度油站入嚟，咁 set Google Map 咧同埋 set Map Code 都會嚟到呢度嘅。咁個停車場咧就喺呢個位，咁樣插入去。咁如果你只係普通咁樣兜入嚟咧，咁你就中毒啦。要偷外邊少少位，去到呢個位入落去，跟住個阿叔咧就會教你點樣褪落去嗰邊嘅。咁最煩嘅咧係個阿叔喺你前面後行嘅時候咧，架車上面嘅 Smart Brake 佢就會喐嘅。咁佢要你扭死太扭入去嘅。如果冇人咧，叫你泊嗰個位就好易；有人咧，就個 Smart Brake 個射着就好煩嘅。咁個位偷得好盡嘅，咁樣扭，跟住褪翻後，再扭入去。咁有好多車咧都係入唔到嘅，因為佢咧呢個位好窄㗎。點解我唔揸車出去咧？就係因為朝頭早出入咧好煩，有機會咧出咗入去翻嚟嗰陣塞車，咁壓住喺呢個位，停又唔係，唔停又唔係。咁啱啱咧去完大浴場沖完涼，咁啊好熱啊！上到房都係好熱，開窗咧只係啱啱好，但係咧因為我落去沖涼之前咧閂咗隻窗，間房又變翻好暖，床下面有一條發熱線，所以成間房好暖。落嚟唞陣，咁啊大浴場咧同官網嗰個係完全一樣嘅，冇照片，好新。咁個池咧唔大唔細，咁水溫係啱啱好嘅，唔會太熱，唔會太凍。沖涼咧水壓好勁，同一時間咧有4個人喺度沖涼，我係第5個，水壓一啲都冇變弱到，咁啊非常之欣賞嘅。佢除咗係按壓式撳一次出10幾秒水之後咧冇缺點嘅。咁有6個坐嘅，1個企嘅，咁啊好 OK 嘅。不過嗰啲池水咧應該係假嘅，應該係科學溫泉嚟嘅，或者喺其他地方運過嚟，好大陣味。咁呢個早餐係 set 嚟嘅，亦都冇乜人，成間酒店都冇人，咁我可以輕輕鬆鬆喺度食。咁呢個成個餐1560 yen。咁呢度咧下邊佢又玩緊燒啦，有呢個甜麵醬，
咁值得一讚，筷子質素好高。咁咧，佢冇無刺，試下呢啲甜麵醬咧，唔係太得。咁都甜嘅，不過咧冇我上次白川鄉食牛扒嗰隻咁甜。唔錯啊！呢啲飯都幾有味，不過始終都唔夠啲泰國絲苗香。一個魚幾好食，撈埋啲甜麵醬啱啱好。咁右手邊呢個飲咗魚落嚟嘅，左手面咧應該係嗰啲藍莓汁啊，幾好飲啊！左手面嗰個魚落就一般。食完之後咧，個餐嘅味道係 OK 嘅，唔會太鹹，亦都唔會太濃味。但麵豉湯咧，佢入邊只係放咗啲蘿蔔。尋日東環嗰個咧好飲好多，入邊放咗好多香菇。咁呢個餐1560yen要早起日訂嘅，有啲貴。但係咧，日本早餐而家好難揾嘅。最近呢度嘅 Sukiya 咧，要行30分鐘，或者揸車10分鐘。咁咧呢度出咗閘，再翻嚟咧就好煩嘅。同埋咧個時間好尷尬，食完嘢翻嚟8點幾9點，可能會好多車出入，可能要等好耐。所以咧我就喺呢度食。如果你早啲 check out 咧，我就唔建議你喺度食。但係好似我哋咁樣諗住玩到12點，行一行周圍咧，咁就唔好喐架車喺度食啦。咁最後講一講，如果咧白飯咧食晒之後可以再加嘅，隔離嗰台日本人咧都有加到。白呢個份量就啱啱好嘅，唔好食得太飽。一陣間咧仲諗住去超市買嘢食。咁 check out 咧記得清自己個雪櫃。呢一多，咁落嚟先俾錢嘅。呢度咧就有份表。